Hello，我係 Game Master。今日我哋會一齊嚟玩一個新嘅遊戲，叫做 Minecraft。大家可以見到個標題啦。咁之後今日我哋會一齊嚟玩呢個 Single Player。咁我就唔多介紹呢個遊戲啦，因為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個係咩嘅遊戲，同埋點樣玩。咁我唔多解釋啦。咁係咯，除非大家有時間再解釋。咁呢個 world 就叫 Game Master 啦。OK， 之後我中意 bonus chest 嘅 bonus 就梗係 allow cheat 啦，唔通點啫？好啦，咁我哋 create new world 啦，噔。而家有時間啦，咁呢個遊戲就好特別嘅，乜嘢都係方塊，包括埋你自己啦。除咗你裝咗某啲 mod 嘅時候，譬如話嗰啲咩 Pokemon mod 嘅時候咧，咁嗰啲嘢就可以變成圓圓地啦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始玩啦。咁download 緊 terrain， 快啲啊，好慢。OK， 而家我哋入咗嚟啦。咁我個 Minecraft skin 就好得意嘅。咦？我個 Minecraft skin 咧？哎呀，個 Minecraft skin 唔見咗。我本身應該係個 Spiderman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個 chest 啦。呢個就係 bonus chest 啦，所謂嘅 bonus chest。咁就係可以俾我哋攞到我哋所需嘅物資。一開始啦，平時應該冇嘅。哇，幾好啊，啱晒我哋。啊，好叻啊 ！OK， 得，搞掂，割埋呢個先。啊，好叻啊！係啦。哇，呢個係個平原喎。好，我哋而家一入到嚟呢度，就梗係去揼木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個遊戲設計係咁咯。喂，有個村民啊！有啲村民嘅屋企係好似隱約見到有個係啊，有牛啊！哇，有埋馬添喎，好勁啊！牛，我要殺牛先啊！點解咧？我要食啊！你翻嚟啊！好叻，得咋？得啦！耶！嗱，攞咗2嚿鐵啊！大家見到。好啦，見到你啦，衰人。喺邊 ？OK， 咁我哋呢個就嚟到一個新嘅村莊啦。係咯，咁呢個村莊點解我會好開心可以嚟到個村莊咧？哇，有埋彈添。因為呢個村莊可以提供好多物資啦。有陣時候喺嗰個焗爐嗰啲焗爐嗰啲工人嗰啲箱入邊咧，入邊會有啲鐵皮甲啦，或者有啲幫助我哋嘅或者有啲係可以幫助我哋嘅工具。咁我認為好有用啦。咁 Minecraft 最得意嘅嘢就係你見到啦，所有嘢全部都係 block 嘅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啦，我都喺度啦，呢個我嚟嘅，但係本身應該係 Spiderman 啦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 WiFi 有問題定係啲咩，所以網絡唔好啦。咁我而家掘炭係因為要整火把，即係呢啲。咁火把用嚟做咩咧？用嚟照亮通道嘅咯。哇 ！Oh my god！ 哇，有鐵啊，好勁啊！好開心啊！一開始就有鐵，攞翻呢個 torch 翻嚟先。OK， 咁我哋繼續掘先。我諗我哋掘炭就唔喺鏡上面，即係呢個影片上面掘啦。咁我諗我哋主要都係要掘嗰嚿鐵。咁我畫3嚿 cobblestone 先。哎呀，唔夠木，係整多個啦。我哋咁樣擺得㗎啦，之後就嚟個4。OK， 將佢擺喺度先。木暫時啊，即係將呢個咁樣一排坐喺度一齊掘鐵。咁啊，就攞咗呢個出嚟。咁我哋再畫多2嚿石頭用嚟做劍啦，不如。OK， 仲係朝早 OK， 咁我要擺一支
咁我就整一支劍啦，一支劍就好似下面一個棍咁類似嘅嘢，之後上面加兩個就係攞咗 stone sword 啦。攻擊力仲 OK 嘅，只不過我中意鐵劍咯。有幾多個咧？一個、兩個啊，得兩個啫，唉。好啊，攞翻我個火把，費事嘥來狗度。我個人係咁嘅，要將所有用具用到盡先得嘅。OK， 畫到一個炭 ，OK 啊。咁我哋而家去開始正式咁樣探查呢個村莊。譬如話咁啦，普通用手嘅就打幾下，用 stone sword 嚟下一招打爆佢。好。OK， 而家畫咗呢個先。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地方有村民 ，Hello 村民，你 right click 佢咧就可以同佢交易，但我唔需要交易，我唔需要同佢交易。唉 ，OK， 希望入邊有攞焗爐先啦。OK， 攞咗焗爐。嗱，呢度就有個 chest 啦，係咪？咁我費事揭開嚟睇，咁我直接攞咗成個 chest。哇！睇有 iron ingot， 哇 ！OK 有呢個 armor 啦，嗱有埋個鐵嘅，咁應該揾間屋做我間屋嘅，咁就揾間大啲嘅屋做我間屋。呢個唔好啦，太大啦，我唔可以做貪心的人。OK， 唔得，呢度太唔方便啦，冇晒啦，一係就住嗰間啦。見到一個好似條黐城堡咁，呢間hello， 我就知道好痛，我就住呢間啦。入口咧，入口俾人塞住咗，算啦，呢個行上去。好啦，我哋就咁樣掘入去啦。係咁掘入去啦，冇咁多時間揾入去。咁我哋入到嚟做咩咧？就梗要打劫啦，因為呢間屋係唔係佢哋噶嘛。咁而家即將要變成我哋噶啦，所以我哋要嚟打劫。殺你！一齊殺！打唔到你，好你有嘢，好你有種。OK， 咁我哋今日就住喺度啦。塞翻去先。喂，邊度嚟㗎你？衰人。好，我撳你出嚟。開門先。拜拜。走。喂，咁衰。哇！呢個村民好煩啊。出去趕你出去啊！走，唔歡迎你，拜拜。OK， 咁我哋攞個 cobblestone 擋住你先。費事好煩啊你OK， 塞住咗佢啦。咁就變成咁樣塞住咗。見你咁好人，趕你出去。有請啦，我推你出去。我好煩啊！我而家先發覺呢啲村民哇！好煩啊！唔帶你出去啊！你殺咗佢啦，好冇？殺！殺咗啦！好啦，咁我哋探索完呢個城堡就結束呢個呢一次嘅今一集嘅 Minecraft 啦。咁我相信我之後拍嘅片都唔會超過咩啊？我諗我都唔會超過10分鐘噶啦。我喺呢度起個樓梯上去啦，下次之後咁到我屋企方便少少。咁好啦，我哋探索完呢一個城堡啦，咁我哋就一齊玩完咗呢個遊戲啦。好啊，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哋 Game Master，subscribe 我哋，加 leave 個 comment 同埋 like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睇埋我哋嘅朋友啦，譬如話仲有個 IT 人啦，有條咁佢錄嘅片都好好嘅，咁多謝大家多多支持我哋，咁我哋下次就同大家見面一齊玩 Minecraft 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